味真係好足。哇，夢寐以求啊！嗰啲地方，嗰度真係一河之隔，嗰邊係高尚住宅區，真係貴到都唔認得。當然，我哋探店咧就唔會去嗰啲地方嘅，因為食唔起。希望以後有機會。我哋今日要嚟嘅一間咧，佢係一間家庭式嘅作坊。咁啊，睇落去咧，雖然佢個評分唔算話太高，但我睇佢嘅出品啊，嗰啲鑊氣啊，嗰啲小炒啊，喂，有好老港 feel 嘅喎。喺呢個舒服嘅小區裏邊，呢一間小餐廳，可唔可以揾到啲咩特別嘅嘢咧？試下。應該係裏邊咯，我聞到啲油嘅香味。呢間真係小店嚟，阿姨有冇食過呢間啊？呢間嘢夠食啦，老街坊嘅。真係㗎，真係老街坊，哇！真係㗎。係嘛？有啲咩好推薦啊？即係嗰度，我睇佢價格都好平。價格又平又夠碟頭。夠碟頭。既然我係食辣嘅最好。哦，哇！阿姨話要食辣嘅，試一試。我點樣寫菜啊，老闆？雞啊，有冇食過雞？係咪新鮮湯嘅先？可以。半隻乾壁雞，但我最求即係吱吱聲嘅咯喎，一定要吱吱聲嘅喎。咁樣得唔得 ？OK， 好，加多個青菜咯。少少貝魚生菜 ，OK， 好。哇，犀利嗱，真係啲街坊雞喺呢度正爆啊！喺小店有好處係咩咧？佢廚房就喺隔離，油煙味聞唔到之外咧，你聞到嗰啲紅聲，你好有食慾。我話俾大家聽，嗱，包括呢一個乾壁雞，乾壁雞佢香嘅地方咧。除咗係啲醬香之外，仲有呢一啲係啲菇啊！呢啲嘅乾菇咧，哇好嘢味，爽口嗰啲菇菌嘅香味其實係好增香啊！同你講，你唔好話係可以喎呢間嘢先喎，醬香味好香，再加埋配料味，仲有菇嘅味道咧，其實呢種結合嘅話咧好提鮮。呢一個咧係佢哋嘅砂鍋魚頭，咁啊香味咧係嚟自於好多嘅佢隔離嗰啲芫茜啊，魚同芫茜啊。師傅新鮮湯魚，包括熱味，包括落醬料，包括乾鍋，一腳踢，好入味。啲魚都好鮮，果然啲街坊我覺得 OK 嘅，呢個師傅係 OK 嘅。無論雞都好，魚都好，都係新鮮去湯煮嘅，所以整起身嘅話咧，你會 feel 到嗰啲肉係真係正。另外仲有一個，呢個蒜香骨真係好名副其實嘅蒜香骨，因為佢蒜香味真係好足。佢啲肉都醃得好靚，好滑好香。成件事食起身咧，師傅真係得隱世嘅，我覺得少少啲隱世嘅手法唔錯，即係開間大啲嘅餐廳咧，都一啲問題都冇。做咗幾耐其實你哋喺度？18年，做咗5年。因為嗰時候會諗住兩個人去開間餐廳嘅呢度。即係經濟撐啦，開始嚟打工嘅。哦，但係即係諗住打工不如自己做生意咁樣。但係呢全係邊度學嘅咧？可以喎呢條味。即係喺廣州學嘅啦。即係都有去做過餐廳，跟個師傅。點解叫老街坊咧？個名接地氣啲啊嘛，接地氣做啲街坊生意。呢間嘢就係初中開始就食，佢5年咯喎。街坊就一直有俾啲意見，跟住俾啲意見就慢慢改進，有幾好嘅。即係大家俾建議係有用。點解叫老？今集又係淡水。好啊。哇！一個月要換幾隻？一個煲見到就冇用嘅一個煲。煩死啦！家聲今日過嚟落完雨嘅西華路食一款好香口嘅意麵，就係呢個鱔絲意麵。係啊，就係佢。59蚊。呢期最多呢個食埋佢36蚊。意麵得唔得先？可以嘅。專登過嚟食呢一個鱔片意麵嘅，哇！佢啲鱔其實真係好生猛，我同你講，就好似阿叔講，的確爽口。佢抵死嘅係咧，佢醬汁其實係鹹香味嘅，佢係加入咗一啲檸檬葉絲，又濃又清新，又拉翻埋佢嗰種嘅感覺。呢個鱔片炒意麵50蚊，有好多條鱔，啫鱔咧我係食過嘅，因為佢哋嘅啫鱔咧係比較濃味少少。呢一個意麵嘅鱔片咧，佢相對嚟講會清新少少，一清一綠，你哋有機會試一試。跟住試埋我至愛意麵，我師傅好功力好好啊！意麵嗰啲芡咧係恰到好處，哇正！佢呢度用嘅咧係幼少少嘅煙味，你啲新一樣都好煙嘅，唔係嗰種闊少少、透少少嘅，係實少少嘅、幼少少嘅。嗱，伊麵咧喺我心中咧算係其中一個頂級碳水嚟嘅，因為首先伊麵嘅製作工序係相對嚟講會麻煩少少，再加埋咧佢要炒咧都好蝦人炒嘅，一唔係腍咗，一唔係就係未熟太硬嗰種咁嘅感覺。咁所以我諗佢揀啲幼身少少嘅伊麵咧就比較好咁樣規避咗呢個問題。即係如果好似其他嗰啲仲係好粗身嗰啲咧，佢哋再去炒嘅話咧，好泡啊嗰種嘅感覺，即係咬落去軟腍腍嘅。呢一種咧係仲係有口感嘅伊麵，睇呢個色㗎，呢個牛河啊真係冇問題。其實我中意深色少少嘅牛河嚟嘅，鑊氣同埋嗰啲豉油嘅香味，
鹹甜比例適中，油份適中，窿邊嘅適中。啊，呢個係一個好食嘅牛河，師傅嘅手法都好快，所以佢窿邊都非常之均勻。其實呢度係重口味少少嘅各位，因為佢本身就大排檔嚟，偏重口味。嗰啲牛肉嘅紋理你就知道佢唔係嗰種咧死咁落嗰啲亂粉啊、茄哩夸嗰啲嘢。感覺都係亂爽嘅。而且咧好明顯，佢唔會表面特別滑，有啲會表面特別滑嗰啲咧，可能就係處理過，明顯你係 feel 到正常少少嘅，同埋係有酸味感嘅，又唔係口嗰種感覺。嗱，呢兩個主食都係飛喺在線嘅。咁當然可能有人問我啦，喂，你係咪傻㗎？一次過點兩個主食，但係冇辦法啦，我就係衝住呢個伊麵過嚟食嘅，而且呢個又係算係一個招牌。好坦白，今次一次過點咗兩個老港心目當中嘅頂級碳水，下次再嬲嬲地啊！點讚過萬，我一次過食晒啲炒麵啊、炒粉啊、炒米粉啊、炒飯同埋粥，好逼我咁樣同你講啊！嗱，佢哋嘅啫煲咧就好出名㗎啦。當然啦，你話咪全世界最好咧，未必。但係睇下嗰啲咁嘅火候，嗰啲咁嘅煲煮兩次就要換㗎啦。呢個都黏黏地嘅，呢個都要換啊！同你講，佢哋有佢哋嘅秘製醬汁，其實食材都好好嘅，味道其實仲好。沙醬、秘製醬汁，料頭爆晒出嚟。第幾次過來吃？3、4次。有人說它很鹹。還好吧，習慣這個味。一個月要換幾隻？一個煲2次都係冇用嘅一個煲。2次？做2次？爆啊嘛！做2次就爆啦？爆啦！我以為仲可以用2個月添。一個煲2個月冇可能，一個煲最多2、3次冇用㗎啦。佢哋嗰啲啫煲咧，啫2次就可能唔用㗎啦。一個咧要準備啫爛佢，一個啫緊，一個跟住落嚟就啫爛佢。下邊嗰啲咧就整住等住嘅。呢啲就係啫爛咗嘅。梗係啦，幾猛貨嘅啫。阿靚仔，點解裏邊燒住一個煲，前後都各擺一個煲嘅？預熱啊！預熱佢。哦，嗰啲新煲嚟㗎。新煲一定要加熱佢。基本上幾多度㗎啦？你估呢度？依家都唔係好高溫度。唔係好高溫度，燒耐啲咧，燒佢。去到差唔多200度咯。200度，呢度係一個天然嘅去毛場所。你睇幾白淨，冇晒毛喺呢度。乾晒啦，燒晒啦。乾晒。嗱，而家8點半啊。呢間嘢咧仲係好多人過嚟排隊嘅，所以證明佢嘅啫煲一定冇問題㗎。你睇下幾猛火，嗰兩個主食都唔錯。伊麵係好食嘅，一定係好食㗎啦。嗰個伊麵嗰啲線好爽，嗰啲伊麵咧好煙㗎，河粉都有驚喜。我話俾你聽，好老港 feel 嗰種嘅感覺。咁當然啦，本地嘅叔叔阿姨咧都則不時會翻嚟打下卡。雖然佢知道呢度咧外地人好多人過嚟呢一邊食，而且落完雨嘅西華路咧人會少一啲，感覺會舒服好多，變翻老港少少嘅。咁當然，如果仲有啲咩頂級嘅碳水，好似今日咁樣樣啊，嗰啲鱔片伊麵呢啲咁特奇嘅搭配，我覺得係 OK 嘅。仲有啲咩其他嘅搭配，話俾我知，我哋又去食過。喂，食碳水啦！好啊！哇，佢呢個粉係真係比較滑。唔好啦，唔使啦。要，唔使啦。試下。落多少少啦，落多少少。邊啲碳水咧？邊個嗰個一屆？好啊！你中意邊個？今日嘉星過嚟中山4路呢一邊食一間開咗10幾年嘅腸粉，佢呢間名咧比較特別，有個秘方2個字嘅。其實炸粉街咧四通八達嘅，但係入到嚟咧前邊有一間牛醬園，呢間好唔好食咧？嗱，街坊話俾我聽嚇，跟住呢度有一間金榮。咁啊呢一間咧開過超過10年㗎啦，佢個網上足跡會多啲，但係嗰間咧睇落煙火氣都唔錯。唉，算啦，先食呢間啦。好多布拉腸佢都唔整前面加個秘方，呢間嘢咧係為數唔多嘅，前面加多個秘方2個字，試下佢先。啲腸粉係好滑嘅，啲腸粉佢唔係嗰種即係加咗一啲咩木薯粉啊、茄哩夸嗰啲令到佢透明感覺。佢嗰種腸粉米味都係好嘅，而且係比較滑，同埋真係都好薄。豉油咧佢冇咁鹹冇咁甜，比較一個叫做輕柔嘅搭配。哇！佢呢個粉係真係幾比較滑。前邊嗰2集咧食嗰啲咧，佢通常就係嗰啲粉咧比較綿滑，即係佢會拖沓啲。佢呢個真係好順滑，超級順滑。不過佢就係肉碎7個半銀紙，但係佢有肉片嘅。所以你哋可以試下肉片定肉碎，佢呢個腸粉嘅薄滑順嘅程度係 OK 嘅。食過個朋友仔可以同我哋講下，佢呢個印象係點樣？呢間好食定前邊嗰間正和嗰間好食？唔係好多人話啊，個腸粉如果好透明啊、好滑啦，有可能係加咗某一啲配料嘅。呢個應該係冇特別透明嗰種咧，薄到好似一層紙咁薄嗰種啊。但係佢滑嘅程度咧，其實係最近食嘅腸粉當中咧，佢嘅印象係比較深刻嘅。係呢幾集腸粉集合以嚟咧最滑嘅一間，有機會過嚟試下。佢嘅拉腸有咩唔同咧？其實都幾薄下嘅，薄身係啊，係米香味都 OK。豉油最好豉油。豉油係嘛？食開咩多啊？腸粉咩口味多啊？嗰度嘅7個半係嘛？係經濟啊！佢哋點解叫做秘方布拉腸？係秘方嚟。點解咧？秘方喺邊度咧？嗱，我真係好唔明。你食下呢啲腸粉係咪唔同咧？嗱，好坦白，我就覺得會滑啲。滑。會滑啲，特別滑啲。因為自己磨漿，唔係嗰啲開法。秘方就係
自己拉嘅秘方。嗯，係呢間好唔好食先？好食，好食。前邊嗰間咧？嗰間一般，係咪㗎？都好食啫。嗰啲豉油味調得好啲咧。咁佢哋有冇覺得佢秘方秘喺邊度咧？你要問佢啦。你要問佢問咗好多次㗎。好似啲豉油，秘方嘅就唔可以講得佢就講啲豉油係講過俾我聽，啲豉油點煮哦，啫。豉油點煮啊？好似係有兩樣嘢係咪？又唔肯講咁多啦，唔好講咁多嘢。價格貴唔貴咧？貴，係啦，7蚊。喺呢度就唔貴。碳水嗰個靚妹嘅，碳水邊個靚妹啊？唔出面嘅，邊啲碳水靚妹？邊個嗰個一嗌？好啊！你中意邊個？唔係，即係覺得奇怪係咪你女朋友啫？唔係，嗰啲好多都係我啲朋友嘅，朋友嘅朋友，唔係我嘅女朋友。我見啲粉絲成日問啫。你幫粉絲問係咪？係啊，係啊係，靚唔靚啊？嚇，靚唔靚啊？嗰啲還可以吧？還可以啦嚇，有啲好靚㗎，係嘛？係㗎，多謝支持。OK，好啦，知道啦。睇到未？前邊嗰啲靚女係成功吸引咗好多人嘅注意嘅，都係我啲朋友嚟嘅。好多料喎！呢兜粥，嗱你過嚟睇下啦。呢兜粥幾多料？你睇下佢自己食有咁多料。你哋食都有咁多好多料，冇有好多料㗎。唔好拍，唔好拍。唔係自己做老細咁樣公唔公平嘅？俾啲顧客就咁多，自己食就落咁多。點會俾你試啊？唔使啦，飽啦，我夠啦。兩個食一個。唔使啦，我仲要食嘅。咩粥最好啊？你試下，一係豬雜粥試下。唔好啦，飽啦，夠啦，我哋兩個。做完早餐都快啲兩年。唔好嘅，咁樣唔好嘅。要。咁樣唔好跟住嘅。新鮮豬雜。喺邊度攞啲豬雜？哦，就係市場。因為近市場啊嘛，係咪？近市場。都係一朝早唔好嘅，唔好啦，唔使啦。要。唔使啦，試下。落多少少啦，落多少少，落多啲豬雜，落多啲。呢碗粥10蚊雞，真材實料。最緊要係咩咧？佢隔離就係市場，佢攞啲嘢咧，市場幾點鐘有，佢就即刻就去攞起有車。呢啖粥嗰啲豬雜係新鮮嘅，佢可能輕輕有少少醃過少少，其實唔差過我之前食嘅豬雜粥，真係唔係講笑。好似啲煙火小店咧，其實好舒服嘅。你喺度食個拉腸，食碗粥，15蚊左右。最緊要係就腳，附近啲街坊都會經常嚟。呢間店咧已經開咗超過10年嘅啦。對於佢嚟講，大家仲有啲咩感覺？評論區話俾我知，又或者呢附近嗰啲腸粉仲有啲咩特色，又話俾我哋知。